副駕駛衝咗3年喎，冇人坐咯。哎呀，點稱呼？陸生啊，咩原因搞到你咁多人憎咧？你可以擺張相過嚟，我哋幫你把把脈啊，來咯俾大家欣賞下先。我覺得你完喎，好全可以咯喎，好咯喎，但係興奮嘅咯喎，但係你做邊行啊，陸總？我話肇慶嘅嗰個五沙工業園啊，打螺絲啊。哦，大良有豐田配件廠，南海有大眾、奧迪生產廠，肇慶有小鵬製造基地等等。你在用的車可能也是在珠三角生產的。點解肇慶過咗嚟呢度咧？因為神得好水好嘛，有得玩有得食，最關鍵女多嘅佢話，搞到一踎就踎咗8年咯，女都冇溝到咁啊，喂，咁成個車間都係男生喎。冇所謂嘅，為咗你個節目開心啫嘛，呢個效果更啲咯。台車係咪有啲鬼火精英我哋冇人上車個？咁係咩車嚟嘅咧？影爆啊，阿爆仔啊！幾時入戶嘅咧，陸總？22年啦，高15啊，兒子專業個評估師啊嘛，又上線啊嘛。佢話佢係評估師，哦，原來揾翻啦。陸生啊，我接個下一個電話，跟住你同佢評啊，好唔好？可以啊，聽你啫。我覺得好意頭啦，36.8萬啦。哦，咁就得啦，唔俾價字，等佢幫下一個評咗價先。啊咁啊，我哋而家將個時間交俾阿陸評估師啊。2號線你好，點稱呼你啊？阿賢啊。咁啊，而家嚴總你好，嚴總。咁你評估咩車咧？比亞迪秦帕克斯 CNI。哇，幾時入手嘅咧？24年8月份咯。14年啊？2歲啊。2歲哦。當時選擇咗邊個版本咧？最低配值55公里嘅。依家行駛咗幾多公里咧？3000幾吧。哇，有啲傷喎，兄弟。係啊嘛，冇搭到女嘅台車。同我一樣啊，搭冇到女咯，上唔上到車啊？正經啲咯，好唔好？又想上車啦你啊！哎呀，以設專業嘅評估之類咯喎，55000到6萬蚊，65000之間。哦，嗰段有咁多啊？我覺得啊，因為我喺德國架比亞迪啲車都電車都覺得可以嘅。阿賢哥啊，65000咧就我等陣間將阿陸總嗰個電話俾你，你直接叫佢上門收得啦。而你部車計咧嚇，另外一個唔同觀點嘅評估師咧，強哥咧佢就評估係我評嘅話就5萬到53000。咁多出嚟嗰萬零蚊咧，你同阿陸總攞就得啦。都冇問題，冇使蝕一定嘅。係對啦，佢台車咧係可以幫佢又揾翻幾萬蚊嘅。哦，咁啊，阿強哥你又點睇阿陸總嘅嗰部車咧？我評嘅話就55000到6萬。喂，同佢差唔多幾多啫喎？對啊，所以你咪多過佢嗰部分俾咗佢咯。啊，大家都開心睇啊，開心大家都開心啊，做人啊嘛要開心噶嘛，冇嘅話做到啫。好啦好啦好啦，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